咧，由於我哋啱啱錄咗條片，不過唔小心就跳咗，所以而家開始重新錄過啦。我哋今次咧就係玩關於踢波嘅，大家可以見到呢個波，呢個就係我嘅敵人。佢踢波廢到爆開，贏咗啦！唔入啊！未入啊！呢邊先係。唔係，我出咗條片啊，但係我唔記得啊。我出咗條片啊。嗰個點啊？我要睇啊！撳錯嘢。我要撳我的影片啊！我的影片。出咗條片又點啊？梗係出咗條片啦。要咁又點啊？90。等你啊！我唔等你啦，快啲啊！拍麥卡啊！好啊，你中意啦。麥卡唔準用嗰啲稿，唔準用稿，係啊，唔準用稿。三人生存。唔好住啦，玩三隻小豬啦。三隻小豬。三人生存嘅，跟住我哋上三人生存第一集嘅寫我的世界第一。